啲啊？可以添㗎，係啊，唔夠可以出聲。好啦，咁我依舊係個記者嚟嘅，記歌詞就死梗啦，仲要記台詞㗎嘛。咁咧各位晚上好啊，好多謝你哋今晚嚟同我哋一齊慶祝嘅。咁首先我肯定會好多謝我老友記 Desmond 啦。咁佢嘅 speech 咧雖然係11-2分鐘度啦，咁但係講得非常生動有趣嘅。我覺得直情係等於10秒到嘅，就聽極都唔夠喉㗎。咁其實開心嘅人和事咧係會令人忘記時間嘅，亦都會過得特別快。咁我同 Karen 一齊咧都有同樣嘅感覺，就好似啱啱識咁樣嘅啫。咁成日有人問我哋咧結婚30年有咩秘訣？咁我覺得除咗係互相欣賞啦、互相包容之外咧，今晚其實望一望大家嘅好朋友咧，我覺得其實仲多咗一樣嘢，就係婚姻除咗係兩個人嘅合唱之外，仲係同大家一齊嘅大合唱。咁咧先講我班聖保羅嘅同學啦。咁你哋係由小學到中學同我一齊嘅，其中仲有好幾位咧係幼稚園開始嘅，即係唔係講笑。幼稚園開始即係差唔多我3歲就識你哋啦。咁多年嘅童年咧，有無數個搞笑嘅故事㗎。咁好多謝你哋同我喺一齊啦。咁係我一個故事嘅根源嚟嘅。咁跟住咧就介紹我仔仔 Nicholas 啦，同埋我新抱啊 Anthea。仲有 Nicholas 成班同學朋友啊，咁睇住你哋長大咧，係我同 Karen 嘅福氣嚟嘅。咁好多謝你哋啦，喺屋企成日都好熱鬧啊。咁雖然會亂少少啦，咁但係好開心㗎。咁仲有你哋嘅各種難題咧，都訓練到我同 Karen 咧，好似小博士咁，哎呀你就唔咁而你哋各種嘅體力支援咧，都幫過我同 Karen 無數次。咁最重要係你哋加入咗嚟咧，俾咗好多愛我哋，令到成個屋企生活更加豐富。咁去到中年老聲音3嘅呢班新認識嘅朋友啦，原來追一次夢咧，可以換到成班朋友翻嚟，真係好鬼開心。真係開心㗎。學新嘢啦，唱下和聲啦，上下台咁啦，幾時開始原來都係唔遲㗎。咁有你哋喺度咧，我哋係更加敢唱，係你啦，我唔係好急其實。咁無論台上台下咧，我哋會繼續努力，咁大家都要繼續努力，唱多啲好歌啊！咁仲有我妹妹同妹夫啦，我親家啦，我舊同事啦，羽毛球嘅朋友啦，同埋麻雀腳。咁同你哋相處咧，係由工作趕 deadline 咧，去到落場殺幾下波，然後喺麻雀台上吹下水。咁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咧，其實都係好重要嘅點滴調味嚟嘅。咁每次見面咧，你都幫我哋增加咗一格回憶，我相信你哋都係。咁好多朋友都知道咧 ，Karen 咧係因為視網膜色素病變咧，係18年已經睇唔到嘢㗎啦。咁成日有人話 Karen 係咪靠晒我幫佢睇嘢？咁老實講咧 ，Karen 好多人同埋事嘅嘢咧都睇得好清楚。有陣時我睇唔清楚，或者我睇唔到嘅嘢，佢都會好有耐心咁話翻俾我知。仲有咧，我哋去行街嗰時咧，如果我一想買零食或者想買嘢嗰時咧，佢都感覺到㗎，就馬上拉我走。我都唔知點解佢睇到嘅，咁總之就買唔到嘅嘢。咁呢30年咧，其實我同 Karen 過嘅生活比較簡單嘅，唱下歌啦，食下好西啦，去旅行、行街買嘢。咁最開心嘅唔係食咗幾多嘢，唔係去咗幾多地方，亦都唔係買咗啲咩正嘢，而好多時候咧，身邊都有你哋其中一位喺度嘅，咁變咗有個共同嘅故事，其實好感動嘅。咁好多謝你哋陪我走過唔同階段嘅路啦，我舊同學啦，我做父母嘅繁忙同埋快樂啦。咁原來我哋都仲夠膽喺電視上鏡唱歌嘅。咁往後日子咧，希望有更多嘅聚會機會啦，更多一齊可以食飯嘅吹水嘅夜晚。咁或者 Karen 你想唔想講幾句？係關於啲零食。係啊，我喺度嗰陣你唔買嘛，我唔喺度嗰陣咧買咗好多翻嚟咧，喺屋企咧病埋咯。咁咧我夜晚咧瞓覺嗰陣咧，佢就會聽到時呢蛇嚟咯，然後去偷嘢食咯。Anyway，係啊，咁多謝
謝你啦，你個好好嘅 speech prepare， 我知道你 prepare 得好。係啊，咁我呢30年咧，我喺 Eric 度咧，其實學咗好多嘢嘅，尤其是呢3個life lesson，very important 嘅 life lesson。Lesson number 1， in any relationship we must always learn to give and take。我係承認嘅，我以前初識 Eric 嗰陣咧，我係 take 多過 give 嘅。不過依家大個女啦，我older 啦 and a lot wiser 啦 ，I hope。咁咧，我依家咧就 give and take 咧係 in equal proportions 嘅。咁第2嘅 life lesson 咧就係、never take each other for granted。我好感恩 Eric 係每日都喺我身邊陪住我。Eric is my lifelong best friend, and I hope this will never change。第三嘅 life lesson 咧就係咧要互相尊重，係啊 ，mutual respect。我原來咧如果我用一個比較客氣同埋比較友善嘅語氣同埋態度，叫 Eric 做任何嘢咧，原來佢係個 response 咧係 positive 啲嘅喎。喺 for example 咧，我以前咧會係咁嘅，死佬仲去瞓覺，好夜啦。但呢家咧我就會咁嘅，死佬。好夜啦，仲未嚟瞓覺，聽日要返工啊，乖啦。咁佢就話好啦，咁我就去瞓覺啦。咁咧呢個咧我發覺咧原來係 work very well 嘅，大家都可以學下嘅。係，我係其實I'm a very lucky girl， 因為我有 Eric 喺我身邊。呢30年我真係你喺我身邊，我覺得好開心。咁 here's to the next 30 years, Eric。多謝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同 Karen 會送翻隻歌俾你哋聽啦。我其實好鬼驚㗎，咁就都試唱啦。咁如果我哋走咗音咧，你哋就拍手鼓勵下；如果錯埋拍子咧，就唔該再拍大力啲支持下。咁就多謝大家。咁呢隻歌咧，我諗你哋一聽就知邊隻㗎啦。咁我暫時就講住先。我想問下你個咪係咪好細聲啊？我個咪要拉遠咗，因為好鬼大聲。哦，唔係啊。係啊，你要擺，唔係你要擺佢啱㗎啦。好 Q 大聲。唔好意思，佢冇乜舞台經驗啊。唔好咁快撳燈啊！唔該。係撳燈就 out 咗出嚟咁解。咁我係記唔到歌詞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給你一張過去的 CD， 聽聽那是我們的愛情，有時會突然忘了我還在愛着你。再唱不出那樣的歌曲，聽了都會捂着臉躲避，雖然會經常忘了我依然愛着你，因為愛情不會輕易悲傷，所以一切都是幸福的模樣，因為愛情簡單的生長，一人隨時可以為你瘋狂，因為愛情怎麼會有創傷，所以我們還是年輕的模樣，
還有人在那裡遊蕩，人來人往。再唱不出那樣的歌曲，聽得都會紅着臉躲避。誰人會經常忘了，我依然愛着你。 Our love don't fade easily, even if nothing goes perfectly. It grows when I think about you, I think about you all the time. People come and go, your smile still hovers. I'm still in love with you. 怎麼會有長沙？所以一切都是幸福的模樣。因為愛情艱難的生長，依然隨時可以為你瘋狂。因為愛情怎麼會有長沙？所以我們還是年輕的模樣。因為愛情在那個地方，依然還有人在那裡遊蕩，人來人往。因為愛情。多謝多謝。好嘅，咁我哋要 pass 個俾思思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你以為講完多謝就得啦？掌聲好似唔好夠。